咁我今日就會介紹呢部抽 Samsung 嘅機嘅。咁由於有少少噪音啦，同埋我時間緊迫，所以就會好快嘅啦拍。好啦，咁就好。咁呢個咧就係咁嘅，其實都係用個盒嘅。咁黐住啲紙，費事賣廣告啦吓。跟住咧頭呢度咧就要擺2蚊或者擺1粒鬆啦。咁我就求其喺度拎1粒鬆咁樣塞入去啊！呢度塞入去，跟住咧就要扭呢個，我都唔知點用紙整，所以就用嗰啲 LEGO 砌啦，咁樣啦，咁樣扭嘅。跟住如果冇嘢跌咧，就要咁樣拍一拍佢，跟住再咁樣扭。冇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嘅時候會再而家cut一cut片先啊，熬咗好耐部嘢，跟住就咁樣繼續扭。咁如果其實你如果好彩咧，我唔知點解啦，可能個口整得太深啦，咁就咁樣啦，喺呢度可以打開嘅，呢度，唔好意思啊大家，咁樣啦，跟住咧就可以拎啲鬆出嚟噶啦，係啦，有3粒咯啦，3粒 PR。咁如果譬如你呢2粒想要嘅，呢粒你唔想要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度插入去，跟住再扭啦。就再扭，好嘅，咁就中啲粒啦，咁樣 OK 噶啦，係咁樣。咁跟住我可能會拍一條片咧，就係講關於佢個構造嘅，係啦。不過其實好複雜噶都，拜拜，好短噶呢條片。因為真係冇乜嘢好講咯，一係我將呢個構造就呢條片講埋佢咯。咁呢個位咧，佢咧呢度就有個投幣口啦，呢度咁就要 cut 咗佢呢度，跟住上面啦就要咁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請稍等啊。上面咧就要整個咁樣托盤啦，整住啲鬆啦。咁我擺咗唔係好多啫，跟住呢個位咧，呢度咧就係投幣口嚟嘅。咁我就示範一次啦，呢個。呢粒啦，跟住大家可以見到呢度係有粒粉紅色嘅物體入咗去嘅，就咁樣入去啦。跟住呢度咧有個兜，咁記住中間要整個口啦。唔好意思，請稍等嘅。咁樣整個口啦，咁樣鬆先可以跌落去啦。跟住下面要整嚿 LEGO 咧，就係可以咁樣扭嘅。咁佢上到嚟咧，就係有一個托盤嘅嘢，咁佢就會再扭咧，就會跌入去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咁樣拎粒鬆出嚟啦。咁成部機嘅構造就係咁嘅啫。好短嘅一條片，拜拜。